喺距離而家好耐之前，係一個依靠航運嘅年代。嗰陣時仲未發明智能電話、微波爐，甚至係你哋而家用嚟收睇呢個節目嘅機器。當時喺海上航行係好唔安全嘅，而皇家郵局嘅貨船就更加成日遇到危險。船長，你真係覺得佢喺附近啊？佢哋一定喺呢度附近等緊我哋啊！呢班卑鄙下流嘅流民，專喺呢個海域出沒嘅。黑雲船長，你睇下，嗰支係海盜旗啊，上面有9尾貓嘅標誌噶。佢嚟緊啊，係加菲船長啊！九尾貓呢個名係人都識，佢哋專門搶劫啲大帆船，令到啲船長覺得好驚。不過大家都知道呢個惡名遠播嘅船長，寧願搶千層麵罐頭多過黃金。啊，千層麵！而佢通常選用嘅武器就係吉士批。喺海盜界盛傳一句說話：中意食吉士批嘅男人最信得過。喲呼，兄弟，一個都冇放過。睇下，係加菲船長嗰隻好忠心嘅海盜狗啊！船長，我哋已經控制住呢一艘船啦，已經照你吩咐綁好晒佢哋啦。做得好啊，兄弟！你哋知唔知有咩酷刑等緊你哋啊？冇啊，船長，我哋投降啦，船長。舐佢哋！求下你啊，船長！我求下你啊，你放過佢哋啦，最多我請你食蛋白酥啦。你仲想要啲乜嘢啊？你知我想要乜嘢噶啦？係啊，我知道。你攞走啲貨啦，所有千層麵都係你噶啦。當時有一個流傳咗好耐嘅傳說，就係話只要加菲船長一出現，所有嘅千層麵都會屬於佢。加菲船長今次又贏咗啦！佢不嬲都贏噶啦！多謝啊，多謝你加菲船長，多謝你放過我。下次冇咁好彩啦，放心啦，一定會有下次。好多謝你啊！好多謝你救咗我哋啊，船長！佢簡直係個瘟神啊！我估唔到佢竟然肯放過我哋。加菲船長雖然係個好霸道嘅海盜船長，但係佢絕對係一隻守信用嘅貓。有時啦，每次成功搶劫完一艘商船之後，加菲船長同佢嘅船員都會喺海盜船上面狂歡慶祝。We are pirates unsurpassed. Jolly Roger flies our mast. We see a ship and we strike. We board and take what we like. We are men you can't defeat. So surrender when we meet. Hand over anything that's good to eat. Show no mercy. 喺皇室嘅堡壘裏面，彌漫住好唔開心嘅氣氛，因為皇家郵政船被劫嘅消息令皇后好嬲，所以佢緊急傳召皇家海軍上將嚟商議。海軍上將，我哋嘅皇家千層麵罐頭嘅蘊藏量下跌咗好多喎。冇錯，我都好震驚啊！毛毛上將，無論如何你都要熄滅啲咁猖獗嘅海盜船啊！仲要捉個加菲船長翻嚟，困佢喺我哋嘅地牢裏面啊！我已經做緊嘢噶啦，皇后 BB。我意思係皇后陛下至啱啊！我會盡力去執行你嘅命令噶啦。皇后 BB， 因為皇后落咗呢個命令，
毛毛上將喺當日日落之前就帶隊啟航去追捕加菲船長。佢哋航行到北海，跟住又航行到南海。有好多日子，毛毛上將都迷失到唔知自己去咗北極定係南極。如果可以嘅，唔該喺撞到下一個冰山前掉頭啦。總之我就唔買呢樣嘢啦。我哋用個簡單啲嘅方法，就係去揾艘運千層麵嘅船，然後就跟蹤住嗰艘船。係個好高明嘅辦法啊！仲使講嘅好明顯係啦，揾到千層麵就即係揾到嗰隻超重嘅黃色肥貓啦。你嘅說話簡直係至理名言。到咗第二日，喺一艘好熟面口嘅皇家郵政船上面，船長啊，你估海盜加菲會唔會嚟打劫我哋啊？嗱，我做咗呢件事先，咁樣可以慳翻啲時間。黑文船長起航啦！又係佢啊！大家都知我會點做㗎啦。唔該晒喎，老友，你哋幫我慳翻好多時間啊！好啦，只要俾晒啲千層麵我就會走。你呢個流民海盜啊，咪死字走得甩啊！我就係毛毛上將，一個贏過選美大賽同埋係全國最可愛嘅貓。守衛，即刻同我捉住佢啊！喂，小心你揸住嗰樣嘢啊，老友！乜你唔知嗰把係刀嚟嘅咩？比我想象中容易捉得多喎。好啦，上將，你個鼻好似有粒暗瘡喎。嚇係咩？咁好影響你嘅儀容噶喎，好肉酸。嚇真係？唔該你幫我揸住先啦。我見唔到我個鼻有暗瘡喎。嚇我把刀咧，你竟然呃我？我要將你呢一隻橙色超重肥貓放喺旗杆度啊！係啊！當佢哋兩個掛住打嘅時候，有一隻單眼嘅惡魔正喺度監視住佢哋嘅舉動，等到適當嘅時機就出擊。即刻駛埋嗰隻船度！而家嗰兩個傻瓜就係顧住貓打貓，根本留意唔到我哋嘅。耶耶！老師啊！你呢隻黑人精嘅流浪貓，快啲翻嚟啊！喺激烈嘅戰鬥中，佢哋根本察覺唔到危機已經喺佢哋後面出現，因為有另一艘船正撞埋皇家郵政船度。麥可可，我哋又見面啦！你喺度做咩啊？你哋係雙面禿鷹啊！我梗係嚟做我最拿手嘅嘢啦，即係嚟偷你啱啱搶到手嘅嘢。喐手啦！我哋投降啦！海盜最叻就係咁嘅反應㗎啦。喂，快啲放手啊！你呢個無喂，賴！唔該你揾個第二艘船啦，好你呢個唔好啊？蠢材啊！因為我嚟先。咁粗暴對我係收嘛？聲啊！唔使理呢班蠢材嘅，你加入我哋呢邊就可以一齊橫行世界七大洋㗎啦！啊！等陣嚇，等我諗下你嘅建議先。唔制，我寧願放逐去一個冇薄餅外賣嘅沙漠荒島好過啦。你個建議都唔錯啊！再見到我兩位，我發誓要攞翻我艘船啊，同埋救翻我啲朋友，你即管睇住嚟啦。應無麥可可。呢度都唔係太差啫。係啊，冇嘢差得過同你一齊放逐到沙漠荒島啊！係喎，得我哋啫喎。喂，麥可可，你翻嚟啊！不如掟我落海餵鯊魚好過啦。唉，唔係啊嘛，你咁快就寫定本追思錄啦？
我寫信俾皇后陛下，話佢知我俾一個粗魯嘅海盜困住喺個沙漠島上面，呢度淨係得一個冇用嘅舊木桶同埋你啊！你傻嘅咩？我哋而家距離皇宮幾千里啊！個玻璃樽幾時先至飄到翻去啊？今次大件事啦，原來係寄俾皇后嘅急片嚟㗎。我哋要改變計劃啦，就係飛快英國啊！喺呢個時候喺皇宮裏面，皇后陛下開始覺得有啲唔耐煩啦。呢一餐又係食豆啊！我唔想再食罐頭焗豆啦。但係我哋冇晒千層麵啊，皇后陛下，不如整法式鹹批俾你食啊！又或者整下好味嘅蝦多士啊！皇后陛下，係毛毛上將寄嚟嘅信啊！俾海盜捉咗，現時被困在一個沙漠島上，咁都會失手，真係冇鬼用啊！你幫我揸巢佢啊！女王陛下已經揸巢咗啦，而家唯有等我呢個皇后親自出馬啦，幫我準備皇家艇艦，記得帶幾件泳衣啊！加勒比海，我嚟啦！哎呀，呢棵樹滴緊啲黐立立嘅液體出嚟啊，好討厭啊！討厭極都唔及同你一齊流落喺呢個荒島上邊啊！哼！咖啡船長，真係得我哋啫咩？希望唔係啦。唔係啊，島上面仲有其他人㗎。毛毛上將啊，你嘅想像力真係夠晒豐富啊！呢度邊度會有人啊？唔好意思啊，我冇心嚇你哋㗎。唔緊要。有冇嘢食得㗎？等陣先，我識得你喎。你係個出名嘅海盜加菲船長啊嘛。咁我咧，佢唔識我係邊個啊？我妒忌佢咁好彩。我真係太失禮啦。我係阿北三世爵士啊，你哋當自己屋企得㗎啦。想唔想食生蠔啊？你最好都係睇清楚啲蠔殼上面嘅有效日期先啊！喺呢度冇其他嘢食得噶啦。我喺沉船之前呢，其實我係去揾緊一個傳說中嘅寶藏噶，即係多多號角嘅。傳說話邊個人擁有呢一個號角咧，就可以變出好多佢中意嘅食物噶啦。哇！咁我咪隨時都可以有嘢食咯。老實講啊，其實做海盜真係幾辛苦嘅。如果我帶到呢樣寶物翻去見皇后，咁佢一定會封我做爵士啫。無論如何，我都要攞到多多號角。你哋冷靜啲先啦，我只係得1/3張藏寶圖咋。你哋睇下呢度話其中一份藏寶圖咧，收埋喺高高島嗰度噶。不過上去高高島就要諗辦法離開呢一個島先。點離開啊？呢度除咗棵樹同個爛木桶之外，就乜都冇啦。呢棵係橡膠樹嚟。嚇？橡膠即係幾百年之後啲人用嚟整宴會氣球嘅物料啊！於是佢就用橡膠樹嘅樹液黐喺一支空心嘅樹枝上面，吹出一個好大嘅膠袋。再用阿北爵士取暖嘅火堆產生大量熱空氣嚟吹脹嘅膠袋。不過毛毛上將同阿北爵士都唔知道，原來熱空氣係比冷空氣輕嘅，所以熱空氣就會向上升。啲風吹緊我哋去北邊啊！咁即係話，我哋去緊阿魯巴島啦。嚇？阿魯巴島？海盜嘅天堂啊！
你去嗰度做乜嘢啊？嗰度係個中立嘅地方，仲有一個最就近嘅港口，可以俾麥可可用嚟走私大量千層麵。無論點，我都要去嗰度救翻個艘船同班兄弟，然後就可以去尋寶。好啦，等我而家加速先啦。過咗唔知幾耐之後，呢班熱氣球探險家終於都安全着陸喺阿魯巴島啦。或者都未算得係安全着陸嘅。哦，歡迎大家嚟到阿魯巴島。睇喐啊！你呢個賊仔，你唔止係通緝犯，而且仲係個卑鄙嘅海盜啊！如果我係你，就唔會咁做啦，老友。喺阿魯巴島呢度係唔准帶武器嘅。呢個地方真係有好多海盜㗎。哼，你聽下，聽到啦？我諗都似啦。海盜超市、海盜4星級酒店、海盜時裝店。比起我上次嚟嗰陣，呢度變得商業化咗好多啊！好 I have everything you need. And all guaranteed. I've been selling them for years. Pirate souvenirs. Do not listen to that man. He just sells junk to every passing punk. My wares will bring cheers. Pirate souvenirs. If you're looking for a real good deal, What I have here is a steal. stay away from him. He charges more. I have bargains you'll adore. So time to make a great selection. As our time of closing nears, let me be your new connection for pirate souvenirs. So time to make a great selection. As our time of closing nears, let me be your new connection for pirate souvenirs. 廿飛船長紀念版，只係賣3個金幣咋，而家仲買2個送1個啊！點解唔賣毛毛上將公仔嘅？我得意過隻衰貓多多聲啦！咁巴閉，你自己開個節目睇下點？呢個公仔賣3個金幣嘅咋，幫我買1個啊！但係我一個金幣都冇喎，因為我流落咗喺沙漠荒島嗰度成12個月咁耐啊！得啦得啦，呢個藉口日日都聽到嘅。啊，不如我用啲生蠔同你交換咯。呢個公仔我免費送俾你啦，幫你快啲走。等陣，維多客棧，我知呢度有全加勒比海最好食嘅任食薄餅嘅，我用1碟千層麵同你哋輸到啊！嗰隻卑鄙嘅鸚鵡一定就喺裏邊啊！毛毛上將，我一陣再翻嚟啊，老友。上將有咩吩咐啊？靜靜等嗰2個傻瓜就得啦，趁佢哋唔為意，我就捉住佢哋，咁嗰張藏寶圖就係我噶啦。你講得啱啊！餐廳入邊真係有好多海盜喺度喎。見啦，嗰隻生枝鸚鵡真係喺裏邊。你問我會唔會買你嘅罐頭千層麵啊？我唔知喎。你唔知？我嘅老友維多啊，我而家係有好嘢益你喎，而且只係5萬個金幣啫嘛，真係平靚正包，你話抵買啦。如果你買嘅，我送多幾個奴隸俾你當係贈品，今日點玩？咁我咪多幾個廚房雜工幫手做嘢咯。好咧，我哋成交啦。你唔可以咁做嘅，麥可可。點有隻貓喺度嘅咧？隻貓喎。船長，我知你一定嚟救我哋嘅。麥可可，我要同你嚟一個海盜嘅生死決戰。如果邊個食得最多薄餅，咁嗰個就算贏。如果我贏咗，我就要帶走我啲兄弟、我隻海盜船同埋呢度所有嘅罐頭千層麵啊！哦，咁如果我贏嘅話咧，
如果你贏咗，所有嘢就俾晒你，我仲會一生一世做你嘅奴隸添啊！哦，係你自己講嘅，咁我就接受你嘅挑戰啦。你真係接受啊？咁你就準備俾我打低啦！一隻雀仔嘅食量又點可以同我呢個出晒名嘅大胃王比啊？邊個話係我自己出馬同你鬥嘅？根據海盜嘅決戰規則，喺合理嘅情況下，我係有權委託人代我出賽嘅。即係我委派嘅人係佢。於是呢個大賽就開始啦。兩個海盜埋頭苦幹，全力為咗佢哋嘅名譽同意大利之士而戰。維多，快啲攞多啲薄餅過嚟啦！係你特別要求用脱脂芝士同埋鳳尾魚做嘅薄餅啊！啊，鳳尾魚，弊啦！我最憎食鳳尾魚薄餅嘅。哦，係咩？唔好意思喎，我一時唔記得咗添啊！呢個核突地拖數啊，我一定要打低你啊！加油喎！好嘢啊！你食咗啦，你食咗個薄餅啦，好嘢！其實味道都唔錯啊！好嘢！好嘢！講開又講啊，其實今集嘅劇情係虛構㗎，我真係好憎食有鳳尾魚嘅薄餅㗎。你個大肥佬搞乜鬼啊！起身啊！起身啊！我叫你一定要贏呢個比賽噶嘛！加菲船長，只要食埋呢一塊薄餅咧，就贏噶啦！好嘢！我都好開心見翻你啊，我可愛嘅海盜狗狗。俾翻我隻海盜船條鎖匙我啊，麥可可。雖然今次競食大賽俾你贏咗啊，但係你記住啊，呢同肥海盜嘅恩怨未完嘅。船長同船員團聚啦，跟住佢哋就即刻趕去艘海盜船停泊嘅碼頭度。究竟嗰隻討厭嘅鸚鵡拍咗我艘九尾貓號喺邊啊？周圍都唔見艘海盜船嘅。哦，等陣。呢邊啊？係我艘船啊！大家上船啦！邊個夠膽踏隻腳落我艘船度，我就即刻斬咗佢隻腳落嚟。我唔記得咗添。你艘船？你艘船係我噶。以前就係，但而家唔係啦。究竟前面呢個女仔係邊個嚟呢？點解加菲船長艘船會屬於佢嘅呢？我諗你搞錯啦，呢艘的確係九尾貓號啊，係屬於加菲船長啊。係啊，一睇就知啦。呢艘船上面有好多千層面嘅。唔再係啦，因為我用3個金幣同埋隻單眼鸚鵡買咗呢一艘船啊。
嗰隻衰鸚鵡係個賊仔嚟嘅。咁請問呢位高貴女士叫咩名呢？我係利物浦麗莎。我從來未聽過有一個叫利物浦麗莎嘅海盜噶喎。我都未喎。When someone says Liverpool is, everyone knows just who that is. On all the ships and all the piers, I am the queen of buccaneers. No sailing ship is safe from me. The crews I conquer all agree. I'm the greatest of their fears. I am the queen of buccaneers. I plunder ships most every day. My crewmen shout hip hip hooray. They give me great applause and cheers. I am the queen of buccaneers. Alas, your crew is just your crew. They'll never know the real you. And if someday a pair of lips should conquer me as I see his ships, he will not draw too many tears from the poor queen of buccaneers. 係咁好啦，不如我請你哋做我嘅船員好唔好？我啲船員啱啱請咗病假，好似話患咗鼠疫之類嘅嘢啊。哦，係啊，呢排好多人患咗鼠疫啊。要我喺自己艘海盜船度做船員，絕對冇咁嘅可能咯。咪住啊！你哋呢班流民咪亂嚟啊！捉住佢哋，仲要攞埋嗰張藏寶圖。經過我慎重考慮之後，我哋決定接受你嘅聘請。咁好啦，上船啦！佢哋走咗啦，快啲諗辦法啦！哎呀，我嚟遲咗添，佢隻三隻貓走甩咗。係你？呢喺度做乜嘢啊？同你一樣，想捉交俾船長啊！既然我哋都想要同一樣嘢啦，咁我哋合作對大家都有好處㗎。我點解要同你合作啊？因為我知道一啲你唔知嘅嘢。咁我哋合作啦，做對好拍檔啦。喺呢個時候，嗰艘九尾貓號正在向住加勒比海嘅深處進發。好舒服啊！好耐未沖過熱水涼啦。午安啊，利物浦麗莎。係咪有咩唔妥啊？阿卜爵士，你今日咁樣着真係好好睇啊！我覺得你睇嚟有啲暈船浪咁喎。暈船浪？梗係唔會啦！我呢新人喺海上面航行咗咁多年。我好開心你肯同我哋一齊去揾多多號角嘅。點解唔去？可以同你哋去冒險，呢個經歷一定係好刺激噶啦！我諗梗係去啦。不過我哋要去邊度先可以揾得翻嗰1/3張尋寶圖咧？高高島啊！高高島係海盜都知道嗰個島受咗詛咒噶，我哋絕對係唔可以去噶。唔使緊張，根本唔會有受到詛咒嘅島嘅。你估係卡通片嚟咩？等陣先啊，呢套係卡通片嚟嘅喎。Off we go in quest of treasure, finding it will be a pleasure. Off we go upon a quest, looking for a hidden gem. I can see the jewels and gold, such a picture to behold. Riches far beyond compare are just sitting waiting there. That's when we will live like kings, buying such expensive things. Having servants will be grand, waiting on us foot and hand. We say yo, we say yo, and we I will quit this bad career, never more a buccaneer. No more time to walk the plank, once I have a private bank. Yo, we say yo, we say yo. Piracy, as you can see, is really not
life for me, but being rich is something which I think would be a welcome switch. Piracy of musketry is really not a life for me, but being rich is something which I think would be a welcome switch. I think would be a welcome switch. I think would be a welcome switch. 過咗冇幾耐，呢班士氣高昂嘅海盜已經駛過咗危險重重嘅暗礁海域，經過恐怖之角附近嘅海灣，然後駛過寸草不生嘅腐敗半島，向住嗰個人人都話受到詛咒嘅高高島全速前進。但係我哋呢班英雄並唔知道有隻邪惡嘅惡魔同佢嘅新拍檔已經計劃緊點樣對付佢哋。旁白嗰位仁兄真係好長氣啊！頭先我咪講咗佢哋會去高高島咯。太好啦，由得咁樣蠢材去揾地圖啦，然後我哋再去偷佢哋嘅藏寶圖啊！唔使好耐，九尾貓號就到達咗高高島啦。呢個森林好似好得人驚咁喎。其中一份藏寶圖就收埋喺呢個島嘅某個地方啊！如果有個好味嘅熱狗檔就好啦。好啦，等我嚟處理啦。我流落荒島嗰陣，發現自己有同動物心靈感應嘅能力㗎，我可以同任何一種動物溝通㗎。我唔肯定啊，不過我諗佢係話我煮熟你哋，再配埋火雞肉湯做感恩節晚餐。對唔住啊！ Bobbing for a bubble and heading for a double. Got into a squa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Randy rocked the rubble and found himself in trouble. Got into a squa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A cobbler has to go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A hopper has to ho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A gobbler has to bobble. Gobble, gobble, gobble. A squabbler has to squabble. 你哋一定好開心啦，因為我哋決定放咗你哋啊！好嘢！我係話其中3個，肥貓要留低。弊啦！只要留低佢，就俾你哋離開呢個島。唔可以留低加菲船長喺度噶。係咯，佢哋都係咁講。我哋係唔可以空手翻去噶，我哋嚟係為咗多多號角嘅藏寶圖噶。俾張藏寶圖我。就係呢張啦，你哋係咪決定交易，用藏寶圖同自由換隻貓？好啦，我應承你啊！阿北爵士啊，唔可以咁樣噶。不過加菲船長清楚知道阿北爵士心裏面嘅計劃，而且個計劃仲好高明添。佢哋被釋放同得到張藏寶圖，阿北爵士用隻貓同佢哋交換。佢瞓咗，就俾佢瞓一個最後嘅晏覺啦。我準備用佢嚟煮晚餐，我真係好心急想食到。我等咗食呢一味烤貓肉加配菜好耐㗎啦。呢只係毛公仔嚟嘅，我哋俾佢哋呃咗啦！快啲去追！走快啲啊！好彩我放咗隻加菲公仔入我個背囊中咋。
跟住我就叫我啲手下開隻船埋你呢度，等你哋可以跳落烏鴉巢度。我哋點知你會唔會反號㗎？水到我發誓咯！我哋冇得揀㗎啦，加菲船長。喂，你明明話，你明明話，你係唔應該相信鸚鵡嘅說話嘅，係你冇記性啫。我一早都講過，無論係任何嘢，我都可以偷走噶啦，加菲。如果你咁諗，你一定會後悔嘅。識到你哋係我嘅福氣啊！我有句說話想同你講。就係咁樣，佢哋跌晒落海啦。自從上次食海鮮自助餐以嚟，我未見過啲魚游得咁快嘅。係咩聲嚟㗎？究竟係啲乜嘢發出啲咁難聽嘅聲㗎？咪係我哋咯。咁多位靚女，多謝你哋幫我嚇走啲鯊魚啊！靚女，我唔該你啦。佢哋只不過係發咗啲農莊嘅巨型沙甸魚嚟咋。唔使客氣，我哋點可以由得嗰啲咁討厭嘅鯊魚是一位咁英俊嘅紳士喎？係咪啊，姊妹？係啊，梗係唔得啦。哇！男人，唔好意思啊，我哋有啲緊要事趕住做啊，我唔阻你哋咯。唔緊要啊。哦，真係好吸引啊！你把聲殺死人啊！多謝啊，我哋樂意為你哋表演㗎。唔使啦，唔使咁客氣啦。When you're a mermaid, you spend your days hanging around all the beaches and bays. The land's inviting, seems so exciting, but still we have to stay here by the water where we sing this phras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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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You're on a rock the whole afternoon. They give us 2 weeks off every June. The land is calling, it seems enthralling, but still we have to stay here by the water where we sing this tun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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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Treated like this, it may seem wrong, but in each piracy tale, we serenade and we get paid. That's a good reason we belong here by the water with this song.不如我哋護送你哋翻去船嗰度啊！我哋可以保護你，等你唔會受到鯊魚嘅襲擊。如果你哋唔介意嘅，唔會，我哋仲可以幫你推隻船添。好快，美人魚就將佢哋嘅新朋友帶翻隻船度啦。推快啲啦，海洋妖精，我哋冇時間啦！我哋已經盡晒力推㗎啦。唔該晒啊！你唔使咁客氣㗎喎，阿北爵士，記得翻嚟探我哋啊！我哋3個識唱好多歌嘅，我估你實會翻嚟嘅。拜拜。而
家麥可可佢哋已經攞咗2份藏寶圖啦，我哋都應該認輸啦。朋友，你唔使咁絕望噶喎。喺我拋第2份藏寶圖俾麥可可同毛毛上將之前呢，我見到藏寶圖嘅背面有一行注釋嘅，真係？上面寫住第3份藏寶圖係俾個叫紫胡鬚嘅海盜偷走咗嘅。有冇聽過呢個名啊？個個海盜都聽過紫胡鬚呢個名噶啦。佢係加勒比海最得人驚嘅海盜嚟㗎。以前就係，已經好多年冇人見過佢嘅啦。當時佢仲做過《海盜月刊》嘅封面添啊，標題叫做《紫胡鬚海盜失蹤之謎》。佢艘海盜船只海龜號就係喺狼蛛島附近航行嘅時候突然失蹤嘅。我夠膽以全部千層麵嚟做保證啊！我哋會喺嗰度揾到隻鸚鵡同佢嘅拍檔㗎。喲呼呼，兄弟，將船帆升到桅杆頂，我哋而家要出發去狼蛛島啦！我已經見到狼蛛島咧，好快最後1份藏寶圖就係屬於我噶啦。係我哋至啱，唔記得我哋拍檔啦。係啊，冇錯啊，梗係啦。等我哋揾到多多豪國之後，就可以統治7大洋啦。咁我就唔好嘈啦。肥海盜，你知唔知你打斷咗我篇偉論啊？我講到邊呢？係啦。當多多豪國終於屬於我嘅時候，你又嘈乜嘢啊？對唔住啊，利密普麗莎，我都唔知點解自己會咁樣噶，可能係班美人魚向我施咗法啦。你話佢哋向你施咗法？我唔該你啦，呢一個簡直係最差最差最差嘅藉口嚟啊！求下你啊，原諒我啦。好難啊！我係唔會再相信你講嗰啲大話噶啦。我寧願俾條鯨魚食落肚啊，都好過聽你發噏風啊！大家冇事啊嘛？我哋喺邊度啊？點解呢度咁黑嘅？我諗我哋似乎係遇到麻煩啊！等陣啊，加菲船長喺邊度啊？加菲船長，佢一定就喺附近嘅，佢應該同我哋一樣俾條魚吞咗噶。喂，喺嗰邊嗰個係咪佢嚟啊？我睇應該係啦。不過佢睇嚟啊，唔係好肚啊！係啊，真係加菲船長嚟噶。佢唔可以。唔好啊！大家振作啲啦，船長都希望我哋會堅強啲嘅。喂，我淨係想喺鯨魚個肚度瞓陣覺啫，你哋唔使咁快下結論係嘛？加菲船長冇死到啊！好，睇下可以點先。我艘船喺邊啊？有冇人見過九尾貓號啊？
我諗呢，嗰隻就係啦，船長。哦，好高興你哋揾到嚟呢一度喎！麥可可，成個海洋入邊有咁多條大鯨魚，點解你係都要俾呢條鯨魚吞落肚啊？而家唔係拗交嘅時候啦，傻瓜！我提議我哋暫時停戰，直至我哋有命離開呢度為止。咪啦，睇嚟今次走唔甩啦。最可惜嘅係，以後再冇人見到我呢個靚樣啦。啊，喂，我哋見過面㗎？你好似熟口熟面咁啊！睇嚟毛毛上將好似係識得你咁喎。我諗佢一定係認錯咗我係第二個啦。係隻海盜旗喎，係屬於紫海龜號嘅。呢艘係紫胡鬚嘅船啊！紫胡鬚實係俾條鯨魚吞咗落肚。阿弟，你幫手揾下佢啦。已經揾到佢，係咁帶我哋去啦。呢隻勇敢嘅狗仔帶住佢哋走入鯨魚嘅胃部深處。最重要嘅係，佢哋真係喺呢度揾到嗰個海盜紫胡鬚。身體嘅某啲部分，佢瘦咗好多，鬚都甩埋。知唔知佢剩翻啲乜嘢啊？係最後一塊藏寶圖啊！藏寶圖啊！我會揸實呢份藏寶圖嘅，麥可可。老友，你梗係咁諗啦。好啦，有齊去揾多多號角嘅藏寶圖啦。係啊，不過我哋而家被困喺呢度，最後都同紫胡鬚同一命運。我諗一定會有辦法離開呢一度嘅。呢個時刻充滿咗挫折同絕望。通常喺呢啲情況下，大多數故事嘅情節都會有人好冷靜咁話，個辦法係有啲瘋狂。不過可能會成功嘅。個辦法有啲瘋狂，不過可能會成功嘅。毛毛上將，我想借你支蠟燭嚟用下。大家揾地方做掩護，邊度都好啦。阿卜爵士，萬一出唔到去，我想話你知，關於美人魚嘅事，我已經原諒咗你啦。其實我都有啲嘢做得唔啱嘅，唔可以怪晒你。你係咩意思啊？其實我唔係你想象中咁樣噶。係咁，你係咩人啊？其實我係。哇！估唔到可以出到嚟啊！佢哋可以逃出生天都好開心，不過喺重新出發去揾多多號角嘅旅程上，究竟有幾多困難險阻等緊佢哋呢？佢哋又應唔應付到呢？百慕達三角洲啊！你肯定？咁梗係啦，老友。根據呢張地圖咧，我哋應該會喺呢度揾到多多號角㗎。但係個個海盜都清楚知道，嗰個三角洲嘅地方係受到詛咒嘅。據我所知，從來都冇人去過百慕達三角洲之後有命翻到嚟嘅。我係唔會去㗎。我都唔去啊！我同你一樣，我都係唔會去嘅。係咁，你哋走啦，留你班叛徒喺度都冇用嘅。一路順風啦，船長。走得真係好啊！呢隻木筏實在太逼啦。話你知啦，百慕達三角洲就喺30海里外，向右啦就喺4B 出口。開始撐船啦！而家啱啱夠鐘，瞓一陣晏覺。
麗莎，當我哋喺鯨魚肚入邊嗰陣咧，你係咪好似有啲說話想同我講噶？係咩？我好似已經唔記得咗啦。或者離開艘船係明智嘅決定嚟啊！係啊，我都係諗緊同一件事啊！兄弟，睇下有船啦！呢度啊！我哋喺呢度啊！其實當時我哋呢班勇敢嘅海盜已經差唔多到達目的地百慕達三角洲，即係喺北大西洋對出嗰個致命海域。咁多年嚟，無數嘅海員喺嗰度神秘失蹤，之後就喺地球上消失咗。加菲船長同佢班朋友終於都發現呢度係一個可怕嘅地方。唔怪得所有船都迷失方向啦！睇下呢度幾大霧。你班兄弟講得啱啊！呢度真係受到詛咒噶。睇下嗰度啊，係傳說中嘅百慕達三角嶺啊！呢度原來係指百慕達三角嶺。簡直係同我開玩笑。放個零喺度可能有原因呢。喺嗰度啊，多多好角啊！係我嘅，全部都係我嘅。喂，翻嚟啊！你呢隻賊仔衰鸚鵡！我哋要阻止佢啊！唔好俾佢攞到多多號角噶！快啲啊！麥可可就喺我哋前面咋？係啊！喂，等埋我啊！我從來未見過一個咁靚嘅地方㗎。遲啲先至再嚟觀光啦，行呢邊啦。啊哈！太好啦，多多號角終於都係屬於我噶啦，嘻嘻。等陣啊，加菲船長喺邊度啊？嚟緊啦！我仲以為呢樣嘢有說明書嘅添。睇下先吓。哦。我想要一個蘋果。真犀利啊！一定可以用呢樣嘢變好多錢出嚟嘅啫。西瓜。再大個啲嘅西瓜。咁有麻煩咯。再嚟多10個大西瓜。牛肉2塊火腿，肉扒三文治，糖漿水蜜桃，意大利雲吞，再加多1加侖汽水。甜品方面就要吉士批咧。喂，照道理佢係屬於我㗎，快啲俾翻我。唉，唔制。14道菜式嘅晚餐，再加埋各式配菜。我攞到啦，攞到多多號角啦。我哋
喂喂，佢咪係加菲船長？我哋嘅船長啊！俾翻個好角我啊！即刻！你唔好再掂佢啊！細個，帶佢哋過嚟我呢度啊！快啲啊！喺餵魚之前，你哋有咩最後願望啊？我想變啲食物出嚟，等我食到飽為止啊！我等唔切啦！喺我賣甩咗你哋之後，我就會帶呢個多多號角翻英國。到時我一定會成為地球上最出名嘅貓嘅。其實我甚至可以取代皇后添。有咗我呢個多多毛毛，有邊個仲會記得皇后啊？麗莎，都嚟到呢個地步啦。阿伯，我想話你知，我哋唔需要咁快做臨終告解㗎。皇后陛下嘅秘密艦隊，點解會咁嘅？皇后應該喺加勒比海㗎喎。哦，其實皇后就近在眼前啊！但係你真係皇后陛下嚟啊？嚇！係唔係㗎？如果麗莎係英國皇后嘅，咁我就係啊，都係冇嘢啦。係真嘅，呢個女仔同硬幣上個女王頭好似樣，咁就證明咗係真嘅啦。當我啲皇家千層面唔見咗之後，我就決定要微服出巡，潛入危險重重嘅海盜世界，去查清楚。我嘅皇家海王艦隊一直都係跟住我嘅，我每日都用玻璃樽發信息，俾佢哋知道我嘅所在位置。因為我以前一直都認為海盜係一啲靠唔住嘅流民嚟嘅，我咁諗係錯嘅。其實海盜世界入面係充滿勇氣、無私同埋真摯嘅友誼嘅。雖然呢段時間唔係好長，但都好多謝你俾我參與。只要多多號角一日仲有神奇力量嘅，我都會用佢嚟幫助有需要嘅人，等飢餓人可以餐餐都食得飽。你話我哋啊？皇后陛下，我可以解釋下㗎。至於毛毛上將咧，我相信對付呢一種咁大逆不道嘅人，一定要用特別嘅懲罰。不過可惜呢度冇刑具可以用嚟懲罰佢啊！救命啊！快啲放我出去啊！我又出名又有地位，快啲放！就係咁樣，呢個咁乞人憎嘅毛毛上將就被送咗去好遠好遠嘅地方。呢個國家好似叫做阿布扎比。唔知呢個係邊個嘅主意嚟嘅咧？而麥可可同佢班海盜就被送入監倉，相信佢哋都要坐好多好多年監啦。唉，同一個咁多嘢講嘅人混埋一齊，真係好彩啊！由於大家表現得好英勇，加菲船長同佢隻狗狗朋友得到皇后特赦，唔會再被追究佢哋做海盜嘅事。佢哋仲被邀請出席阿北爵士同皇后嘅婚禮添。皇后陛下，你願唔願意俾呢位男士做你個國王呢？我願意。阿北爵士，你願唔願意俾呢位女士做你嘅皇后呢？我願意啊！我而家正式宣布，你哋結為夫婦。哦，新娘好靚啊！你哋話係咪啊？你都傻嘅，係新娘都靚噶啦。如果佢有條尾啊，仲靚嘅。係啊。跟住佢哋就好幸福咁生活落去啦。唔好意思，每陣婚禮都會感動到喊噶。至於加菲船長同埋阿迪，佢哋已經冇再做搶劫嘅海盜，佢哋轉行做咗皇家寵物啦。唔使理我哋嘅，個故事到咗結局，應該唱翻首歌。各位靚女，可唔可以幫下手啊？最驚你唔叫我哋幫手啫。And so it seems that life is grand, and they were in another land. And Garfield has promised Liz to get out of the pirate biz. The Queen has found the perfect mate, and it was truly worth the wait. So join us now, and we will celebrate. We say oh, we say oh, we say oh. Bachelorhood he once thought would give him a life that's very good, but being wed too early
instead will be all that the poet said. Naturally, you must love wood. Yellow noise looks very good. But be what To her instead will be all that the poet said. Would be all that the poet said. Would be all that the poet said. 我中意婚禮，特別係佢哋用多多號角招呼我哋。雞肉炒麵啦，冇鳳尾魚嘅薄餅，肉丸三文治，俾幾份薄餅卷我啊，我真係好中意，我可以再食噶。